各位觀眾大家好，我係民協郭偉成。我係民協嘅廖成利。係啦，今日咧我同主席咧嚟到大灣區。係啊，我哋嚟到呢個接近番禺廣州南嘅地方㗎咯。冇錯啦，呢度就係中國太平嘅木棉人家。係啦。一講起中國太平咧，我哋呢度唔係話買保險喎，係啦，我哋係睇安老政策喎。係啦，正話嚟到好似木棉人家咧，好似係睇到好似紅棉盛放咁樣。咁啊，聽講咧，好似呢度係有個好好嘅安老嘅成個計劃啊，嘅設施啊咁啊。咁我哋要開始我哋嘅考察咯喎。冇錯啦，特別呢個中國太平咧係央企嘅企業嚟嘅。係啊，我哋喺網上咧可以 check 到咧，好似佢有某一種嘅未來喺香港發展喎。可能喺適當嘅時候咧，係喺元朗區啊、北區啊都有佢嘅服務添喎。咁啊，我哋不妨咧，依家睇一睇佢哋整個園區同埋服務先。好，咁我哋嘅時間關係，我哋準備去片啦。去片。各位觀眾啊，啱啱咧，我哋整個民協考察團咧，就喺個木棉人家咧考察咗幾個小時啦。係啦，咁我哋呢整個嗰個座談會咧都好長喎時間嚇。咁我開場嗰時咧，正話我講咗係呢個木棉人家就老有所養喎。咁啊，正話咧，我哋都係訪問好多嘅團友咧，一個佢哋嘅感受，我可唔可以將佢剪好去俾大家咧有個精簡嘅一個介紹好嘛？可以，咁啊，我哋今日咧個行程咧就係第二次嚟嘅，係啦，即係我哋民協已經第二次嚟啦。我哋嘅打算咧，大灣區9+2咧，度做一個訪問之後咧，做一份詳細嘅報告，希望咧就係為香港咧就係推出一個安老嘅一個短期、中期、長期一個政策嘅改革嚇。冇錯，咁咧就係惠及香港嘅老人家啦。咁我哋就即將籌備民協安老3.0咯喎。係啦。咁我哋諗下下次去大灣區邊個城市咯喎。如果大家有啲咩意見咧，可以不妨喺網上去話俾我哋聽。好啊。咁啊，我哋呢條喺中國太平木棉人家嘅片段啦，就嚟到呢度啦。好，咁我哋講聲拜拜咯。下條片再見，拜拜。